嗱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兩個奇門遁甲裏面非常重要嘅大吉格局，佢咧就係青龍回首同埋飛鳥跌月啦。佢哋重點唔在於花巧，而係勝在快、準同埋容易成事。嗱，先講下飛鳥跌月呢個格局啦。簡單嚟講，就係一種由上而下直入核心嘅力量，寓意百事大吉，喜從天降，亦象徵有機會有收穫。喺應用上嚟講，特別咧有利於求財、升職、考試、姻緣、生意同合約。尤其係你要做決定、把握機會、主動出擊嘅時候，呢個格局咧會更加突出。好啦，另外再講下青龍回首呢個格局。嗱，青龍本身主宰貴人，主助力、人氣同埋人物，而回首咧就係有回轉、有扶持、有轉機、扭轉局勢嘅意思。嗱，當你遇到停滯啦、阻滯，又或者想打開新局面，嗱呢個格局咧往往可以帶動外在嘅助力，令到事情逐步轉順。嗱，一般咧亦被認為有利做生意、求財、貴人，而且喺回頭客人又或者感情上回心轉意嘅效果更強。不過格局再好，都要配合有效嘅風水佈局，先至可以真正發揮力量。所以今次推出嘅飛鳥跌月同埋青龍回首嘅風水佈局套裝，我會結合奇門遁甲擇日系統，每個月都會喺我 IG 嘅專頁裏面提供吉日、吉時同埋吉方位，等大家擺放嘅時候可以真正咁對準時機同方位，令到個效果更加穩定，發揮得更加完整。嗱，首批嘅限量版喺4月推出嘅時候，幾日就已經全部賣晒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更加多，又或者想訂購嘅話，記得喺 IG 或者 Facebook 裏面留言俾我啦。